歡迎嚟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泰式炒河粉 Pad Thai， 容易整又好食，中意甜又得，辣又得，隨你。Let us begin。Hello， 我係戀意廚房嘅大叔。今日我要整嘅呢就係泰式炒河粉。Pad Thai 呢就最主要咧就係個河粉，就用乾嘅，你可以用果條或者用河粉，但係用乾嘅就用水浸到佢腍之後咧就擎乾水就備用。咁佢會好長嘅，咁一陣咧我哋要剪咁但係咧點做咧？我一陣示範俾你睇啦。跟住要蝦咧就剝咗殼，跟住揾啲紙剪住就吸乾啲水，因為唔想人炒嗰陣時好濕啊，就唔使調味噶啦。一陣先整，跟住蛋啦，跟住豆泡啦，跟住雞湯、魚露，跟住有啲花生啊，跟住如果平時咧，佢應該咧就用梅子醬嘅，咁但係咧，你除非成日整，唔係咧，你用佢嗰個泰式嘅梅子醬咧，你開少少嚟用咧，就後面成樽就唔知點，咁所以咧，我咧就改咗用茄汁，差唔到好多，因為佢其實就係要酸酸甜甜嗰個味嚇。所以用茄汁咧都 OK 啦，花生就隨你屋企有人嘅，尤其是小朋友會過敏嘅咧，我就唔建議落花生嘅。咁樣冇嘅咧，就攞啲剝咗衣去咗殼嘅花生啦，最好就冇味嘅，就唔好買要鹹味嗰啲。豆泡咧就對切，咁咧就一陣炒嗰陣時咧就更加容易入味啲就你用邊一隻咧就隨你，冇乜特別啦。花生咧點樣整碎佢咧？又唔使整到周圍都係啦，揾張紙墊住，包一包佢。最快最方便嘅方法咧，攞個平底鑊或者煲喺上面一壓，平底嘅壓你壓一壓唔使話好大力噶，跟住你咁樣壓一壓落去咧，佢就碎晒噶啦。你唔想佢全碎，因為全碎我就用攪拌機啦。咁你就係要佢有啲大粒啲，有啲細粒啲，咁用呢個方法壓咧就會最方便嘅。同埋一就係淋喺面嘅，同埋你中意食多啲嘅話咧，我會擺啲喺側邊，咁你中意就可以自己再加花生啦、辣椒啦，同埋個甜酸個醬咧，我都係擺側邊嘅，因為個甜酸醬有啲辣嘅，有小朋友未必食得。辣醬你落咗落去啦，小朋友好多時都唔食得噶啦，所以嗰啲係擺側邊跟住你要加多啲你可以唔食辣嘅就直情可以唔使整添，因為唔會影響個Pad Thai 嘅口感噶味道都OK 嘅因為正式咧就有少少辣嘅你睇咧壓到碎晒啦咁洋葱咧就切咗個頭，切咗個尾咁講人今日切細段大概一隻手指咁啦，寸零咁上下就得噶啦。今日葱青色嗰個同葱白嗰個分開，葱白咧因為佢內炒就係落先嘅，最尾咧綠色嗰啲咧就臨尾差唔多熟先落去，因為如果唔係咧佢會容易燶同埋腍晒，冇咁好食噶。有啲人話我 Pad Thai 我食過有人譬如落個韭菜或者其他嗰啲部分咧就隨你自己啦但係我咧就覺得唔係好啱味，因為韭菜陣味好重噶你唔係咁啱 Pad Thai 咯。但係我知有啲餐廳會用，咁嗰啲就真係隨你芽菜咧就洗乾淨今日擎乾水就一陣要用嘅，其實就好簡單嘅。如果你屋企平時不嬲有呢啲材料咧，你幾時整咧好快就可以煮到，今日當到一餐噶洋葱咧就要俾少少切好佢多與少去睇你中唔中意食洋葱，少啲唔會話味唔好而家咧就攞個鉸剪剪一剪有個好處嘅就係一陣炒嗰陣時係容易啲炒，如果唔係佢太長咧，你一陣就算要反佢咧，要炒都比較麻煩而家咧落啲油就先炒咗蛋，跟住同埋個蝦先嘅。咁我話俾你哋聽咧就點樣整個蛋咧個油滾咧就落兩隻蛋落去，就咁落，跟住先用筷子攪勻佢呢個係正宗啲嘅泰式
炒河粉，佢哋會係咁樣整個蛋嘅。咁我試過咧咁樣同發好之後整個蛋，咁樣係真係好食啲㗎。嗱，你哋真係可以試下啦。你咁樣去攪勻佢嗱，唔使全熟㗎。你攪到勻咧差唔多啱啱緊頸熟咧就拎起啦，因為你一陣仲要擺落去炒河粉，你太熟，同埋你拎起上嚟佢自己都會再慢慢受熱㗎，會再熟少少。所以嗱，你見到仲係唔係全熟啦？咁你其實已經可以攞上嚟㗎啦。咁嗱，跟住之後咧就用翻原石鑊，唔使洗啊，唔使抹去整蝦。蝦咧又係煎到兩邊差唔多熟啦，7分熟差唔多啦。咁你話點為之7分熟啦？佢啱啱成隻蝦攣起晒，咁你兩邊煎好，咁其實每邊大概唔到1分鐘啦，差唔多45秒到1分鐘。你睇得幾大隻蝦？終於你見啲蝦已經係曲晒咧，咁已經 OK 啦。咁反面跟住再煎一煎，咁搞掂就備用。嗱，你會見我炒完之後一陣咧，我直接落雞湯嘅。點解咧？呢裏面有蛋，啲油有蛋嘅味，又有蝦嘅味。你而家攞個雞湯落去咧，先個半罐雞湯倒落去，你可以當洗鑊。落少少胡椒粉呢度，因為咧唔使落鹽啊，因為你一陣又有魚露又有番茄醬，跟住仲會到時再落啲鹽，佢夠晒㗎。個蝦如果你再落埋咧就太重味，唔使醃㗎。嗱，見到全部攣晒啦，跟住就可以備用。嗱，我講翻轉頭嗱，呢度咧，因為你嗰啲全部啲香味都喺度，你攞啲半罐雞湯嚟洗鑊啊，咁嗰啲味咪喺晒個雞湯度，跟住你一陣咧，你倒落個碗度備用。你會見我一陣再加水，點解我唔加咁多雞湯？話你落成罐雞湯啦，太鹹，味太重啦，自己屋企整健康啲啦。我一陣會側邊有啲碟嘅，你中意加辣又得，中意再加，你其實可以自己再加底，因為有小朋友食又好，你老人家食又好，你自己煮就健康啲啦。首先啲葱白落咗落去先，爆香佢，爆香咗之後咧就到豆泡。跟住咧芽菜先嗱，有啲人喂芽菜落先噶嘛，淋晒嗱。Pad Thai 咧 suppose 咧佢本身咧入面係有啲腍，佢喺面度就會淋啲生嘅。等你用個熱力去撈佢嗰陣時咧，就有啲熟嘅，有啲半生熟嘅。所以你見我會留一啲喺度，一陣擺喺碟側邊嘅。你想要多啲芽菜或者想食啲即係脆爽口啲芽菜咧，你就可以用嗰啲撈落去，咁你一齊食，好食噶。但係你要即係佢有兩種食法，所以就係咁樣分開煮嚇。咁而家咧中間整個窿做咩咧？啲番茄醬咧要炒一炒先香，同埋嗰個茄紅素先出嚟嘅。所以咧就落一半先大概落1湯匙左右先，就唔使多，因為咧你後面再加，因為河粉嗰啲都未上色噶嘛。而家咧魚露都係加一半，即係話大概1湯匙多左右。唔夠味，後尾試味嗰陣時你可以再補。我後尾因為我小朋友咧中意食茄汁味重啲嘅，我最尾都加多半湯匙，差唔多1湯匙啊。所以同個食譜差少少，但係如果正常咧就冇咁茄汁味重嘅。但係有小朋友中意食茄汁味就落多少少。反正要食辣咧，我一陣側邊都會有炒一炒，炒到就啲芽菜差唔多腍啦，即係你見到佢開始腍咧，可以落麵。面落完之後咧，就頭先嗰個洗鑊嗰個雞湯啦，就倒埋落去，就再先加半杯水。河粉咧係吸水噶，所以你炒後邊太乾咧，你可能要再加多半碗水。呢個水分你就睇你個河粉啦。咁你睇下買咩牌子，我次次都唔同噶，所以最尾加嗰個水咧，因人而異啊。你睇下真係買咗邊隻河粉，如果佢唔夠腍嘅，咁你明白。而家咧落完河粉咧，就再加埋另外一個湯匙嘅番茄醬先，跟住就再加埋另外一個湯匙嘅魚露，跟住就上色同埋可以入味啦，全部嘢一齊。
你唔使話驚一陣太重嗱，魚露啱啱好噶啦。如果你煮我呢一個份量嘅河粉加芽菜嗰啲咧，啱啱好啦。青檸汁之啲啦，唔使擔心唔會酸嘅。青檸啱啱好啦，即係佢有少少開胃咁，甜甜酸酸。跟住炒到差唔多，你就要試味啦。如果唔夠嘅，或者你中意茄汁味多啲，你咪加少少茄汁咯。跟住鹽同糖，我食譜嗰度有落噶啦。咁落少少，其實係調翻個味，就唔好話淨係得酸甜。咁少少鹹糖，糖要落多少，因為茄汁咧始終都係酸啲，你落翻多少少糖，所以你見我鹽同糖個比例唔同嘅，糖會多啲嘅。正式嘅 Pad Thai 咧，佢落嘅糖仲多過我，但係我就唔想咁甜。但係如果你話你去泰國有好多人路邊食嗰啲，佢落糖咧，你見佢係好似唔使錢咁啊。咁啊隨你真係睇你中意，你想甜啲，你落多少少糖都冇問題，好食噶。因為佢本身你落完糖，如果正式咧，佢之後會落好似士拉茶或者啲辣椒嗰啲落去嘅。咁但係因為我唔落，所以個糖就唔使落咁多。但係如果你話你屋企冇細路仔嘅，你本身要食辣嘅，咁你可以落多少糖啦。蛋同蝦而家先落，臨尾真係到尾啦。啲河粉炒熟晒，味搞好晒，你最尾先落，今日炒勻佢。跟住咧就炒呢啲都炒勻啦，最尾先落葱。落完啲葱之後咧，就兜兩兜上得碟噶啦。咁上碟之後咧，就睇你啦。你食花生嘅咪面淋啲花生，側邊擺啲生嘅芽菜，咁你自己撈。咁你見我側邊咧擺咗幾碟嘅，有花生，有啲人中意再多啲花生，咁咪你自己再落多啲。跟住有個甜酸醬，咁嗰個醬咧泰式甜酸醬，咁你有啲人中意嗰隻味，有啲人就中意士拉茶，所以你見我有一兜係士拉茶嘅嚇。咁呢個真係好隨你啦，睇下你中意。如果你話你唔食辣，根本就唔需要準備士拉茶。甜酸醬同個花生得，花生夠都可以，唔使淨係個甜酸醬。但係我建議，如果大人食咧，你食嗰陣時加少少甜酸醬落去，更加惹味。就係咁簡單。如果我整到，你哋咧整到啦。如果你中意我嘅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如果你中意我嘅食譜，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仲想我煮啲咩其他嘢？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哋啦。Thank you，拜拜。